如果你想揾套靠近港北口岸平靚正總價低嘅第4代住宅嘅話，咁呢度你就要留意啦。前期只俾7萬，月供5000就可以攞低咁靚嘅南北通透第4房啦。睇下呢個陽台成10米咁闊啊，而且咧仲望住呢個咁靚嘅湖景，呢個景就值1半嘅回票價啦。睇下我哋呢個陽台，唔係我細粒啊，係佢夠晒大啊，6米咁嘅大開間。睇下你啱唔啱心水呢個設計？廚房雖然細咗啲，但係咧通通都擁有㗎。廚房5件套通通帶到我哋手上啦。入門嘅呢個房間嘅話，一定要重點介紹下，免費俾到我哋嘅，對面就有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啦。跟住鏡頭嘅話，去睇下我哋嘅其他休息區間啦。每個房間都係非常之市正，而且咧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啊！喺呢度生活咧係非常之方便啦，衣食住行通通都係我哋小區嗰度噶啦。如果你想去大型嘅 supermarket 嘅話，一腳油門就係去到3號園店，返到港北口岸只要20零分鐘就輕鬆到達。如果香港嘅朋友咧想返到香港嘅太子、東涌、荃灣嘅話，我哋有樓巴就係門口啊！睇下我哋主人房呢個飄窗，280呢個景係非常之靚嘅。有興趣話歡迎留言，我帶你過嚟現場睇下。